眾大家好，歡迎到肥豬日。咁今日唔知大家咧屋企有冇毛公仔嘅咧？嗱，今日咧我以前屋企係非常之多嘅毛公仔嘅，但係咧由於咧我哋搬咗家啦，所以呢啲毛公仔就全部拜拜咗啦。嗱，咁我都唔知道拜拜意思係將嚟送去堆填區，就係話係我都唔知點講啦，可能應該冇拎過嚟嘅，不過喺我印象中應該冇拎過嚟，或者可能不過我10成10應該都係抌咗去咯。咁樣咧，但係我而家屋企都有4隻毛公仔，兩隻係夾嘅，兩隻喺冒險樂園嗰度贏翻嚟。咁樣咧，我就跟呢個時間嚟講啦。好，嗱，首先咧就係呢一隻。嗱，如果咧你屋企有呢隻嘅話咧，咁樣咧就考下你哋知唔知隻叫咩名咧？俾3秒時間你哋。冇錯，呢隻東西咧就叫溫柔豆腐啦。嗱，咁樣咧呢個就係我喺大陸間極公仔嗰度夾翻嚟嘅。嗰陣時我阿媽咧瘋狂嗌我咧，嗱，你一係咧就送俾人，一係就留喺度咁樣。但係我堅持，我一定堅持，所以咧後來就將佢帶翻屋企啦。嗱，咁樣呢度咧都係有個名嘅喺度。喺度你哋就會睇到倒轉嘅，但係佢係真係叫溫柔豆腐嘅，係啦嗱，所以呢個咧就係我第一個公仔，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好似叫怪想派對啊，係咪叫怪想派對？我記得好似叫怪想派對。嗱，咁樣咧呢一個東西咧，佢叫買怪想派對啦，亦都係我喺大陸嗰間嘅公仔店夾翻嚟嘅。咁佢上面有支棍，下面有個白色嘅東西啦。嗱，咁樣咧呢個毛公仔係好滑嘅，我每一個毛公仔基本上都好滑，除咗有一隻係冒險樂園拎翻嚟，一啲都唔滑嘅，好鞋嘅。嗱，咁呢隻咧係同埋其實呢啲公仔而家係擺喺個 sofa 嗰度，放喺上面咁樣咯，係啦，所以其實基本上我哋冇乜理過。不過後來我就覺得呢啲公仔整翻嚟唔理佢幾可惜啊，所以就拎嚟拍片啦。好，咁然後啦，呢隻小丑魚嗱，雖然咧佢冇一個特定嘅名，不過咧我就叫佢做小丑魚啦。嗱，咁樣咧呢隻小丑魚好大嘅，所以我都係拉遠小鏡頭嗱。佢就係好似真係一隻小丑魚咁樣啦，但同埋佢魚皮嘅位置咧就向上啦。咁然後咧，佢整體質感得好綿滑嘅，係啦嗱。咁樣咧，同埋咧，我好中意隻公仔，雖然我家人都話好醜，不過我最後堅持留落嚟，係啦。所以咧，佢而家亦都係放喺我屋企嗰度啦。好，咁然後咧就係我哋呢隻，同埋你唔好以為佢係魚就可以掂水啦，佢唔可以掂水嘅。好嗱，咁樣咧，然後咧呢隻就係咧。呢隻我都係角落生物嚟，不過我唔記得咗係邊個角落生物咧，我就唔記得咗啦。不過類似一隻炸蝦咁樣啦。嗱，咁樣咧，佢嘅質地咧，你如果靠近睇都會見到咧，一啲都唔滑嘅。佢一張感咧係好似我張細被咁樣，即係你會知道咧，大被係冚身體噶嘛，細被就拎嚟攬噶。嗱，咁我有機會再同大家展示一下張細被。嗱，咁樣咧，呢個質感好似我嗰張細被。嗱，我細被有分咧新黃皮、舊黃皮同埋白皮嘅。咁樣咧，好似我嘅舊黃皮咁樣，就好鞋嘅，完全一啲都唔滑嘅。係啦，嗱，雖然咧我話好鞋，不過我都中意佢嘅。嗱，同埋佢好好攣嘅，係啊，所以我係好中意啲毛公仔嘅。但同埋咧，我有時候會將毛公仔嚟打交嘅。咁你就唔好話啲咩男仔都拎毛公仔嘅，佢有冇搞錯啊？咁女人型嘅咁，我話俾你聽，男仔都可以玩毛公仔，我唔明男仔點解就唔可以玩毛公仔。毛公仔嘅玩具唔係淨係俾女仔噶嘛，男仔都可以玩毛公仔。嗱，咁陣間我就會將呢4隻毛公仔咧，跟時間順序咧，去再擺翻喺 sofa 嗰度，係啦。咁樣咧，同埋咧講咧，我最中意一隻啦，應該就係呢隻小丑魚啦。係啦，嗱，因為佢整體都比較大啦，可以咁樣攬住啦。嗱，俾佢哋塊面你睇下。嗱，同埋咧，其實我一開頭拍片我諗過一樣嘢，就係咧我諗住咧，突然間講下。嗱，我係用溫柔豆腐嘅，我講過一下，講過突然間咁跳臉。嗱，但係後來我就篩選咗呢個情節佢啦，我就後來我都係諗，算啦，唔用呢個情節啦，係啦。嗱，咁樣咧，呢個情節我哋就冇咗，不過啱啱我稍微演繹咗俾你睇，就係嘣咁跳過去嘅。因為咧，我最近有睇過恐怖片，佢就係咁樣跳過嚟嘅突然間，咁我就嗰時候係成個震咗一下嘅，所以我覺得跳臉咗我嚟講殺傷力冇咁大嘅。好，我今日就去到呢度，中意明可以訂閱同分享，拜拜。